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今日 Odoo 嘅 webinar。咁我今日 Odoo webinar 嘅主題咧係連工包了不再做白工嘅第一部曲。咁我哋今日第一部曲咧會講嘅係會打通報價啦、採購啦、倉存同埋精準鎖定每一單工程嘅利潤。咁顧名思義講我第一部曲啦，咁就證明咧其實我哋之後咧都會有第二部曲嘅存在。咁第二部曲咧就會主要 focus 翻咧喺 project 嘅 manage 啦、師傅啊、人工啊等等嘅一啲開支啊咁樣嘅。咁大家如果想睇嘅話咧，咁就記得鎖定我哋 Odoo 嘅網頁啦。我哋幾時有第二部曲嘅publish 啦，或者你可以咧都一陣轉頭咧有機會我留我 contact 咧，你都可以咧再 contact我，我哋直接一對一嘅一個對話去俾翻你睇下成個 flow 咁樣嘅。OK，好，事不宜遲啦。咁我今日介紹自己先，我係你個 presenter，我叫 Rex，你好啊。好，咁我哋講下今日嘅流程先啦。咁 first 啦，我哋會介紹下 Odoo 呢一個平台，咁點樣去提供一個位置俾你咧，去可以管理成個公司嘅運作啦。第二就係我哋會針對翻建材呢一個行業嘅一啲 pain point 咧，咁我哋點樣擺脱呢個建材化水嘅問題。第三就係 based on呢一啲 pain point 咧，咁俾個案例大家睇一睇，佢哋點用 Odoo 咧，係可以解決到佢哋而家嘅 operation 問題。咁最後啦，俾啲時間大家互動，可以問我哋嘅可以嗱，歡迎大家留言喺嗰個 chat box 度咧，去問我哋問題咁樣嘅。OK，好，咁大家好快速咁講講咩係 Odoo。Odoo 咧其實係一個 all-in-one 嘅 management software 嚟嘅。咁你見到咧，我哋成個 design 咧都會係一個簡潔啦，同埋 user-friendly 嘅為目標啦去設計嘅。咁你見到我哋嘅成個畫面咧，都係一個形式嘅，好似我哋平時用緊 iPhone 啊，或者用緊 tablet。冇錯，因為 Odoo 咧其實係個 cloud-based 嘅一個 software 嚟嘅，咁所以咧，let's say 你今日唔可以坐喺你個 office 去做啲 admin work，可能你要去好急，要去到 on-site，去到地盤現場，要需要用到手機sorry，好地盤現場冇法可以處理訂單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即時用手機或者 tablet 咧去 create 你個報價，跟進你個 project 啊，update 你嘅 backup team 咁樣樣嘅，係啦。咁你見到佢哋有唔同嘅 module 啦，咁所以咧到時咧你哋需要嘅 module 嘅時候咧，都可以根據用 Odoo App Store 去 down 翻需要就可以噶啦。好，咁 right now 咧 Odoo 咧，我哋已經有21個 office 㗎啦，咁同埋咧，我哋有2800萬個 user 咧喺 worldwide 度，同埋亦都有23000個 IT partner 咧，同我哋一齊咧去collaborate 緊嘅。OK，咁呢度咧，我哋第三頁俾你睇到，其實係我哋 Odoo 而家嘅一啲success case 啦。咁你可以見到咧，就係咧 Odoo 嘅 success case 咧，其實係佈滿咗唔同嘅 industry 同埋唔同嘅 company size 嘅。咁呢個其實都係 Odoo 咧設計嘅目的啦，希望 cover 最大嘅 business scope 啦，亦都希望可以幫到唔同嘅 industry 咁樣嘅。好。咁接下來啦，咁我哋講到 Odoo 嘅一啲 background 啦。咁 Odoo 點樣去幫到唔同嘅企業嘅運作咧？咁咧好多時候咧，你會見到咧喺左手邊咧係一個叫做 standalone 嘅 software。咁好多時候咧，好多企業咧其實佢哋會用緊咧唔同嘅 software 啦去 manage 緊佢哋嘅 operation。For example 啊，你哋可能用緊呢些可能 Salesforce 去管理 CRM 啊啲客戶管理啦，然後你哋報價嘅時候咧就可能將啲 data 咧用 Excel 去打，咁打完之後再用可能用第二個 accounting 嘅軟件咧去計你公司嘅盈利啊、profit and loss 啊咁等等。咁變相咧，每一次你去做一個 data transfer 嘅時候咧，你只有一個做法就係將佢 export 出嚟，然後人手方式 import 落去。咁喺呢個過程中咧，其實好多時候啲企業會發生嘅問題就係我可能打錯咗，可能唔見咗 data。因為呢啲每嗰個software 之間咧，其實佢係冇一個 integration，佢都唔會互相溝通。咁變相啲資料全部都係分開。咁變相一有人為錯誤嘅時候咧，我哋冇辦法去 trace 得翻咧究竟係邊度錯誤，邊個做錯咗。咁我哋嘥更加多時間咧去 fix 呢個 problem。而 Odoo 提緊呢個 platform 咧，就係我哋一個 all-in-one 嘅 platform 啦。佢提供最主要係兩個最大嘅優點啊。一 centralized 嘅 data，你會見到所有嘅 data 咧，一陣間我嘅 demo 裏邊，你會見到個 data 咧 start from CRM 啦，去到 sales 啦，管理買賣啦，然後可能佢會自動會 deduct 個 inventory，咁亦都會 trigger 個 purchase 嗰邊去購買翻 fulfill 翻個 stock 啦。而呢啲一買一賣嘅所有 data 咧，最後都會 link 翻落 accounting 度。咁呢個就係 Odoo 第一個提供嘅最大重點啦，就係 centralized 嘅 data。第二 traceability。Odoo 一個 platform 咧，佢可以 trace 得翻咧我哋每一個 action 嘅係負責嘅人啦、時間啦，同埋係邊一個 module 咁樣樣嘅。咁我哋轉頭咧一陣間 demo 都會睇到呢 part 嘅。OK。好，
咁啊，除咗呢啲 standalone 或者我哋 Odoo 提供嘅一個最大重點之外咧，第三就係一個係俾你一個 future expansion。咁你見到咧 Odoo 咧 right now as of today 咧，我哋已經有80 plus 嘅 application 啦。咁佢去不斷其實佢係不斷關於唔同嘅一啲 operation 啦。咁咧 say as of today 咧，可能你對於一啲銷售啊、管理上啊、sorry 庫存上係有啲需要改善嘅空間啦。咁所以我哋可能利用 sales 啊、operation 啊、finance 去處理我哋而家嘅痛點先。咁但係之後咧，即係你而家已經處理好啦，你佢希望能夠咧可以管理埋一啲另外嘅 operation， 可能 human resources 或者 marketing， 咁你都可以一應咧喺 Odoo 呢個 app 裏邊咧去管理嘅。好，咁啊，大家呢個咧就係 Odoo 嘅一個 background 啦。咁我相信大家咧都聽過，可能有啲人聽過幾次啦，都已經知道 Odoo 啦。咁我就大約介紹咗咁多先。咁而家咧，我哋咧就接下來咧講一講我哋直接今日嘅重點啦，就係建材界呢一方面嘅啦。咁咧，我哋去到啦建材界嘅痛點直擊啦。咁我哋點樣可以解決建材化水啦？咁相信大家咧嚟到呢度去睇我哋嘅 webinar 都應該都係工程界嘅人士啦，又或者都同工程界息息相關㗎啦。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工程界咧都遇到啲咩問題咧？就係一，我哋好多時候咧sales 同時去報價，但係報價完之後咧 project 一路 run 咧，其實越 run 越超支，我哋冇辦法去 track 翻我哋每一個開支啊，每一個 expense 喺邊一度。永遠咧去到最後咧，我哋工程完結咧，先知道原來我哋係蝕緊錢嘅。咁到時就已經遲咗啦，係啦。第二就係各自為政啦。咁好多時候咧，我哋部門與部門之間咧溝通嘅橋梁咧，其實得 WhatsApp 呢個channel 嘅啫。咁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好多唔同嘅 group 啊，好多嘅資料咧不斷掉嚟掉去，我哋好多時候 miss out 咗一啲 internal 嘅 communication。咁可能你要補貨，又或者我要會計部收錢嘅時候咧，我哋冇辦法會計可能睇到個 message 都已經過咗啦，或者係冇辦法即時去根據個 project 個程度即時去反應啦，咁所以咧我哋都會 miss 咗好多 action 喺度。咁另外就係啦，就變咗我哋冇法即時可以開錢啦，開單收錢啦，去追翻啲工程款項咁樣嘅。係啦，咁第三咧就係 PM 嘅管理失控啦。咁就可能 PM 咧其實大部分時間咧都會喺地盤咧去戰鬥緊嘅，可能同唔同嘅 party 啦，同我哋嘅師傅啦戰鬥緊啦。咁可能其實佢需要收錢，或者佢想 check 翻個 project 嗰個現在嘅 budget 去到邊度啊？有冇 over 超支啊？其實佢都 track 唔到，因為佢分身乏術啊咁樣樣。咁所以咧，有時可能 run 到超支咧，咁變相呢樣嘢咧都影響到公司咧成個現金流嘅問題嘅。好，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會就住呢一啲痛點咧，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咧利用 Odoo 呢個 platform 咧去管理得到啦？咁接下來咧，為咗大家更加容易明白啦，點樣去運作啦？咁所以咧，我就俾一個案例大家親身代入一下啦。咁咧，而家下一個案例咧，咁佢就叫 Timber and Tile Solution 啦。咁其實佢係一個叫建材嘅供應商嚟嘅，咁佢就做地板嘅，咁就通常都做連工包料咁安裝啦。咁佢成個 team 咧會有 sales 啊，有 purchase team 啊、倉啊、accounting 啊，仲有啲師傅咁樣樣嘅。咁而家問題就係佢係啦，好多生意啊，可能好多啲 office 啊、屋企嘅 renovation 啦，但係變相咧佢越做得多反而越蝕啦，因為佢超支都唔知道咁樣樣。係啦，咁所以咧，我哋睇一睇佢個痛點啦，就一樣啦。佢冇法對比咧，實際上嘅開支喺邊度啦，經常會收唔齊數啦，又追唔到發票啦，咁同埋個 cash flow 好繃緊，咁就同我哋啱啱個痛點一樣嘅。咁接下來咧，我哋就會去到一個 demo 嘅時間咧，我哋點樣去幫佢哋解決呢個問題啦。咁你見到咧，下一步咧，我哋就會睇下我哋 demo 咧點用啲咩 application 去幫到佢噶啦。咁咧喺Odoo 嘅80個 application 裏邊咧，唔使擔心，唔係全部咧我哋都會變到太複雜好 overwhelming 嘅。我哋而家需要7個 application 啫，只要7個 application，我哋就可以好好咁管理咧我哋成個工程嘅個項目嘅款項嗰邊噶啦。OK，咁大家等得咁耐，應該都好期待 demo 嘅時間啦。咁我而家就直接就開始啦。好，咁大家而家見到我呢個畫面咧，其實就會係 Odoo 嘅一個software 嘅畫面啦。咁你見到咧，成個畫面咧就係我哋啱啱講嘅即係我同我啱啱介紹嘅一樣咧，就係我哋所有嘅 application 咧，其實都會好似我哋 iPhone 或者 iPad 個排版咁樣嘅。係啦，好似個 iPhone 個排版咁樣樣嘅。咁咧呢邊咧，我哋就會咧見到我哋所有嘅 application。為咗大家方便咧，我已經將所有嘅 application 咧放咗喺第一行嗰度啦。咁你見到啱啱嗰7個 application 咧已經整整齊齊咧就排咗喺呢度噶啦。
OK，咁啊，我哋 before 我哋 get into 去做個 demo 之前咧，俾少少資料大家先啦。咁咧，你見到啦，我哋呢個80，你話 Rex 有80個 application 喎，咁我應該80個 application，你放咗喺邊度啊？咁你見到咧 Odoo 咧有個 App Store 喺呢一度嘅。咁咧，我哋知道咧之後嚟，假設你之後需要expand 到一啲其他地方嘅管理啊，例如我想管理埋我可能自己有廠嘅，我哋製造嘅，或者其他管理其他嘅。operation 你想管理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喺個 App Store 裏邊咧，喺右手邊選翻你需要嘅 category，然後咧將呢個 app 咧 down 落嚟嘅。係啦，我哋輕輕撳一個掣咧，已經可以將呢個 app 咧好輕鬆咁 down 落嚟㗎啦。咁當你唔需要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撳個解除安裝咧，就已經會唔喺我哋嘅版面出現㗎啦。OK，咁第二咧就係我哋有少少資料咧，轉頭都會用得到喎。咁就係右上角呢一度。咁呢個咧係個 internal communication channel 啦。咁如果你想要同你嘅團隊去溝通嘅時候咧，你都可以呢度直接 direct send 個 message 咧俾阿同事，例如我 send 個 message 俾 Amy， 寫 hi。OK，咁第二個咧就係另一個好重要嘅 function 咧，就係個 notification。我中意叫做 notification center。咁呢個 notification center 咧，其實就會有我哋所有一啲將來或者過去、現在、將來一啲嘅 activity 要做嘅。咁你會見到我哋可能有啲今日咧有2個 activity 咧，我哋係需要做嘅。咁呢個都會提醒我哋之後咧去睇翻我哋每一日嘅個行程啦，嘅一個好好嘅 function 嚟嘅。OK， 好。咁我哋 back into 我哋有啲咩 app 咧會去先啦。咁啱啱講話係第一排啦，係咪？咁啊，首先聯絡人客戶管理咧，呢2個 app 咧就係 for 我哋咧去幫我哋管理去做一個客戶之間嘅一啲 pre-sales 嘅。例如可能我哋客戶嘅一啲 information 啦，我同佢傾 project 嗰啲位咧，我哋就可以用呢2個 app 去做管理嘅。咁呢2個都成為一個孖兄弟咁樣咧，去幫我哋去 manage 得好好，喺客戶嗰邊 manage 得好好嘅。OK， 然後下一個銷售。銷售、庫存、採購呢3個咧就會 add like 個3兄弟咧就會進存銷，所以我成日講嘅進存銷啦。咁呢3個咧就會將我哋一啲stock 嘅 management 啦、銷售啦同採購咧嘅呢啲數字咧去管理得好嘅。好，然後專欄係啲咩咧？因為我哋係 project base 嚟噶嘛，咁所以我哋當然以一個 project 嘅形式咧去 manage 每一個 case 啦。咁我哋之後咧都會用到呢一個咧作為好似 bubble 咁咧包住晒我哋啱啱講嘅一啲 function 咧。咁轉頭我都會睇到噶啦。咁最後啦，啱啱所謂嘅一買一賣啊，所有嘅 profit and loss 咧，我哋都會跌落去個相對應嘅模組度，就係會計係啦。可以睇翻我哋自己成個 project 裏邊個 revenue 啦，佢哋有啲咩receivable 啦未收到啦，我哋都可以喺會計呢個 app 咧都睇得到嘅。OK， 好，事不宜遲，我哋可以開始啦。咁啊 before 開始啦，我哋就可以再睇一睇我哋今日嘅人物 character 有啲咩啦。咁所以咧，我哋先入去聯絡人睇睇先啦。OK， 咁聯絡人咧，你會見到咧，我已經將佢 separate 分類咗3 part 噶啦，就係 sales 啦，我哋嘅 staff 啦，咁我哋嘅 supplier 啦，同埋我哋嘅 customer。咁你見到咧，除咗一目了然咧，可以睇得晒我哋嘅呢啲人物 contact 嘅一啲 information 之外咧，你都會見到右手邊有啲 icon 咧，會 remind 或者提醒我哋咧，話俾我哋知咧，佢其實有幾多單係開咗啦，有幾多 invoice 啦，有幾多 outstanding payment 等等嘅。OK， 咁我而家以一個為例先，咁我就攞 Delta Design 呢個做為例啦。好，咁喺呢度咧，你會見到咧，係啦，你會見到咧，呢度有3大 logic 你可以睇得到嘅。咁3大嘅一個 logic 咧，都會之後貫穿成個 Odoo 嘅 system 噶啦。第一， basic 嘅 information 喺左手邊呢一欄咧，呢一度嘅所有位置，我哋都可以咧先記錄翻我哋嘅 basic information 啦，例如我哋客人嘅資料啦，佢嘅電話 number 啊、contact information 啊，或者佢嘅人物關係表啦。咁更加重要嘅就係我哋可以先咧 set 好晒咧，我同佢之間嘅一啲payment terms。咁因為我只要假設我而家 set 好咗之後咧，咁轉頭咧我哋一陣間咧去報價咧都唔需要再撳噶啦，因為佢會自動咧幫我哋去 create 咗噶啦。OK， 好，然後第二個 logic 咧就喺右手邊。咁右手邊咧呢個我哋會稱之為 Chatterbox。咁你 Chatterbox 提供我哋功能咧都有幾個好好嘅作用嘅喎。一，我哋可以做一個 external 嘅 communication，就係我可以 direct send message 俾佢嘅。例如我 send 個 message 俾我係直接 send email 啦，俾呢個Delta Design 啦咁樣樣。而第二就係 internal communication 啦，又或者我都可以咧，我哋可以 tag 我哋嘅同事咧去做一啲活動嘅。例如我哋可以叫佢 follow up 個 customer 啦。OK， 咁啊，我哋可以叫阿 Amy 去做啦，咁啊 Amy 就會收到我個通知咧去做下一個動作噶啦。第三就係可以 assign 一啲 activity。咁呢個 activity 咧，其實咧就我可以譬如我要打電話俾佢啊，set 一啲
行動啊，俾自己提醒自己要做咧。咁呢啲 set 好咗嘅 activity 咧，其實都會跌落翻我啱啱講嘅 notification center 度咧，去提醒我哋有啲乜嘢嘅 activity 咧，我哋係漏做同埋準備要做嘅。OK，咁呢個就啱啱嘅第二個 logic 啦。咁第三個 logic 咧就係呢一行嘅 smart button 啦。咁呢一行 smart button 咧，其實就係關於啲咩咧？係關於究竟呢一個 content 有啲咩 related 嘅資料同文件。咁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可以睇到啊，我哋究竟過往咧有幾多相對應曾經同佢做過銷售嘅訂單啦，又或者我同佢開咗幾多張 invoice 啦，invoice 嘅 data 係咩咧？收咗錢未啦？定係我開咗未收啦？咁仲有幾多account receive 有咩 receivable 未找嘅數咧，都可以 show 喺呢度嘅。咁呢個方便咗好多我哋工程嘅時候咧，要 check 翻過往嘅報價啦，究竟我報過幾多錢？又或者究竟其實佢有冇啲 outstanding payment 我未找數嘅，我要追數嘅。咁我呢邊咧都可以拜個 contact 咧去 search 到翻嘅資料咧，去直接咧去做下一個動作噶啦。OK。好，咁就係聯絡人嘅基本資料。咁呢三大 logic 轉頭我哋都會見得到嘅。咁好啦，而家我就 as a sales 係我做一個 Timber and Tile Solution 嘅 sales 同事先啦。咁而家我做 sales 同事咧，第一步咧，咁我就可能要收到一個 enquiry 啊，要做 follow up 嘅。咁咧，我哋第一時間咧就可以撳我哋嘅客戶關係處理咧，就可以去跟進我哋每日嘅動作每日嘅 sales 嘅 activity 啦。咁我哋每日 sales activity 咧，你會見到呢一個 pipe 咧，客戶管理呢個 pipe 咧，其實顯示咗好多我哋而家潛在嘅一啲 project 喎。咁你可以見到有幾樣嘢可以睇到啦。咁 first 就係成個 project 嘅 detail，我哋可以 mark 好咗呢個 project 個名啦，佢哋有啲乜喺邊個客去跟進啦，佢 expected 嘅 revenue 啦，佢係乜嘢嘅 category 啦。咁呢度我哋都可以預設到，咁亦都可以一目了然嘅睇得到成個 project 嘅大概資料噶啦。第二就係我哋呢啲 project 嘅 status 去到邊度？係啱啱新翻嚟啦，其實我哋已經傾緊啦，準備簽啦，定係簽咗？咁我哋都可以擺唔同 stage 去做一個 follow up，咁令到我哋更加容易知道咧，我哋而家手上個 project 邊啲係 first priority 同 second priority。咁最後啊，就係可以睇到咧，我哋每一個 project 咧，其實而家邊個 sales 同事跟緊。咁因為現在咧，我係唯一嘅 sales 啦，咁所以我就會睇到自己嘅 pipe 啦。咁如果啲公司可能好多 sales 同事嘅時候咧，咁啊作為 sales manager 想 check 嘅話咧，咁都可以交叉呢個 select 呢個 filter 咧，去睇晒全部 sales 嘅而家activity 啦，同埋準備簽單嘅 case 咁樣樣嘅。好，咁睇嚟我今日有個 case 係準備簽喎，咁我入去睇下先啦。OK，咁我哋入去睇咧，就會見到 OK，我有 Odoo Office Renovation 啦，係冇錯，就我公司要 renovation 800 square meter 啦。咁我哋啱啱講啦，你見到左手邊咧就係啲 basic 嘅 information 嘅。咁除咗我哋啱啱已經 set 好咗呢啲客戶嘅資料之外咧，咁我哋咧都可以將嗰啲 project detail 咧去 mark 晒喺度嘅，例如啲 layout 啊、啲 mood board 啊，佢揀咗邊個款啊，或者一啲會議記錄等等，你都可以放晒落喺呢度咧去做個記錄嘅。OK。好，然後左手邊咧，啱啱講右手邊咧見到呢度咧就係我啱啱講嘅一個 chat box 啦。咁所以咧，你見到我後邊我哋啲 record 啊嘅，我可能幾時同佢做過meeting啊，我 send 過出去嘅資料啊，更改過嘅記錄啊，有啲 activity assign 俾自己啊，咁呢啲咧我哋都可以喺右邊嘅 chat box 咧可以睇得到嘅。咁最頂頭都係啱啱見到翻話有啲冇啲 related 嘅資料咧，都喺呢度等得到嘅。OK， 好，咁啊呢個時候我要報價啦，咁啊我就我要準備報價咯 ，OK？ 咁我準備報價嘅時候咧，咁喺過往唔同嘅方式，你哋用嘅方式去報價咧，可能你要開個 Excel 表，跳翻即係你跳翻出去個home page 啦，你要揾翻個 Excel 表先可以報價啦。又或者用第二個 system 嘅時候，你要去跳去第二個計嘅系統，你去撳個報價單等等等等。喺 Odoo 係個 all-in-one 嘅 solution， 我哋提供個 platform 咧就係唔需要你跳嚟跳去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需要報價單嘅時候咧，只要我哋輕輕咁樣好簡單撳一下。新增報價單，咁我哋已經咧由 CRM 呢個系統咧跳到去銷售嘅呢個系統，咁然後啲資料咧都係連貫埋一齊嘅喎。你見到咧，我已經唔需要再打咧呢個客戶嘅人名啦、佢個地址啊、送貨地址啊等等嘅，因為我已經本身已經 preset 咗啦。咁另外就係咧，我本身呢邊咧打好咗啲 payment terms 啊，或者係一啲有冇啲 price list 啊，呢邊都會咧自動幫我 set 好咗噶啦。OK，咁我哋打報價啦，咁可能咧我就要加啲報價啦，咁每次咁加，我成個工程咁多，好難加㗎喎，冇錯。咁所以咧 Odoo 咧，跳出嚟先。咁 Odoo 咧就俾一個好更加方便嘅一個方式咧，就係我哋有個範本嘅形式㗎啦。
咁只要咧我哋呢邊咧去 preset 咗自己一啲範本先啦。咁我呢邊咧準備咗兩個嘅一個範本嘅，咁 supply install supply only 啦。咁我哋今日咧做一個 supply install 嘅示範例子先。咁我哋見到譬如我哋撳咧 ，OK 一撳你就會見到咧我哋啲資料咧就彈晒出嚟㗎啦。咁啊，你哋以後將一啲經常使用嗰啲 item 咧塞晒落去 template 度，咁你一撳咧其實就會自動嘅。咁唔需要嘅，我哋都可以輕輕咁樣減一下交叉佢。咁唔需要 item 咧就可以移除咗喺呢個銷售報價裏邊、報價單裏邊嘅啦。OK，咁喺報價之前咧，我哋有幾樣嘢可以睇到嘅。咁一咧就係我哋可以睇到，咦，我而家報價呢個let's say 我而家setting 咗先啦，800個 square meter 啦。咁可能直咪我就呢度係直腳線嘅咁樣先啦。咁我 setting 咗個數字之後咧，你會見到有幾樣嘢，就係我 first 我呢度咧個紅色咧會顯示話俾你聽，我唔夠個貨量夠唔夠嘅。咁你見到咧，我哋撳落去咧咩意思咧？就係原來咧我而家咧得199個square meter 係可以用嘅啫。咁啊原來庫存咧仲爭幾多嘅？咁我想睇下究竟有啲乜嘢 project 用咗咧，我哋都可以撳呢個查看預測咧，去直接跳到個預測版面咧，去 show 翻我哋而家原來下低有咩 project 咧，去reserve 咗保留咗呢個產品嘅，係啦。咁我哋就知道，原來我要 order 咧，咁可能我有機會可能攞咗人哋嘅 project 先啦，又或者我要要去同 purchase team 講，叫佢幫我 order 翻啦，因為我冇 stock 啦。好，咁我哋唔需要跳出去嘅，一樣我哋撳翻右上角有個 smart button 咧，我哋都可以直接回到翻我哋嘅銷售報價嗰度嘅。OK， 好，咁我哋而家報價之前咧，好啦，我哋報價啦，報幾多？我要報幾多錢咧？報幾多錢先啱咧？咁我知道咧，好多工程嘅方式，唔同工程公司一個報價方式或者計 cost 嘅方式咧都唔一樣嘅。咁所以咧 Odoo 都好貼心咧，create 咗一個叫做 Excel 計算嘅 cost sheet 俾你哋。你哋可以用呢個方式咧，去將你哋自己 cost sheet 嘅 template 咧原封不動去拉過嚟嘅。咁然後咧就將佢 mark 喺呢度去計算翻自己個 cost，咁就知道 OK 原來 project 咧estimate 我要報幾多價先夠噶啦。OK。咁我呢度咧，我哋就可能報 cost 啦，因為我就大約寫一寫先啦，因為我哋唔需要咁複雜嘅。咁我哋整一整個 cost 先啦。可能而家我要800個 square meter 啦，咁可能當我要4工啦，然後可能 admin cost 就可能要兩個可能預兩日 admin cost 咁啦。咁我就知道 OK， 原來我個 cost 就係13200嘅。咁我哋13200咧，要將呢個 cost 咧 apply 翻喺我哋嘅報價單度。好，咁我哋撳翻呢個銷售報價咧，就可以跳翻出嚟噶啦。OK， 咁你見到呢度有行咧 unit cost 咧，咁我哋就可以將個 cost 咧打落去啦。OK， 咁我就可以知道咧，原來我咧可能我要 mark 幾多錢先得噶啦。咁可能咧我一定要高過呢個 price 嘅，咁可能我就 mark 3萬蚊啦。好，咁我知道原來3萬蚊咧 ，OK， 原來3萬蚊呢個 price 咧，等等呢度3萬蚊。OK， 好啦，原來我知道我3萬蚊呢個 price 咧，其實就 OK， 原來個 margin 咧有50% 嘅喎。有14900咁樣嘅喎，咁我哋都可以咧即時咧 reflect 翻我哋嘅 cost 咧，去知道我哋報價報幾多錢咧，先即個報價幾多錢咧，然後個 margin 有幾多，賺得幾多咁樣嘅。好，咁我呢邊咧報價完啦，3萬蚊啦，就 base on呢個 cost 稅稿啦 ，go。好，咁我而家去整好我報價單啦，然後我要俾個客去 confirm 啦。咁我哋 Odoo 咧有幾個方式可以俾你咁做嘅。一粒你可以擺 email 嘅形式去傳送啦，咁 email 嘅話咧，我哋咧可以直接喺 Odoo 咧直接 send 出去就可以嘅啦。咁你見到我哋都有啲預定嘅 template 去貨你啦，然後亦都會 attach 埋個報價單俾佢嘅。咁我哋都可以用傳統嘅方式咧，係一個 by email 嘅形式去 send 出去嘅。咁我哋 by email 形式之外咧，咁你會見到咧 send 完之後咧喺右手邊咧呢一個嘅 record 咧都會記錄喺嗰個 chat box 度噶啦。咁第二，如果我哋想 paperless 咧，我就會可以用一個叫做網頁嘅形式啦，去俾佢直接上網瀏覽咧，然後上網assign 簽名嘅。OK， 咁我哋就直接試下 paperless 嘅方式啦。咁可能我呢度畫隻龜，咁樣。OK， 咁我哋用確認簽名。咁我簽完咧，個客俾條 link 個客啦，然後客簽完名之後咧，咁呢個報價單咧就會咧喺個客喺呢個 system 裏邊咧 mark 成已經簽回確認噶啦。好，我哋 OK 係啦，咁你要見到訂單已確認噶啦。然後我哋 go back to 我哋 system 裏邊咧，我哋去睇翻我哋呢個銷售訂單咧，都會收到咧個客咧已經簽咗名噶啦，同埋佢簽咗名嘅一個 PDF 咁樣樣。好，咁你見到咧，我哋撳咗個簽完之後咧，有幾樣嘢咧彈咗出嚟去幫我哋做下一步。
咁啱啱講啦，你見到啱啱除咗個計算器之後，而家多咗四個 item 俾我哋喎。咁呢4個 item 係啲咩咧？咁呢4個 item 咧，其實個作用咧係將我哋呢一個已經 confirm 咗個 project 咧，去分翻俾佢相對應負責嘅同事。project task 咧就係 for 翻俾 project team 去做一個project 嘅跟進啦。里程碑呢個咧其實係 for 我哋收款嘅，咁呢個咧都會咧去俾翻我哋嘅 accounting team 咧去知道佢幾時收幾多 percent 咁樣。好，送貨咁就係 for 我哋 management 啊倉庫 team 啦，咁佢就知道 OK 有咩貨要幾時送 expected date 等等嘅。OK 咁採購啦，因為我哋啱啱冇貨啊嘛，咁所以採購部咧呢邊都會有張自動訂單咧去提醒採購部咧佢哋記得要 order 翻個 stock 啦咁樣。好，咁啊首先我哋要去收錢先啦，咁我哋嘅收錢咧就可以撳呢度。係啦，咁我哋可以 set 翻我哋自己一啲里程碑啦。咁我哋可能 set 做呢個係 deposit 啦，咁就50% 啦。OK，咁啊，可能有啲MOS 啊，即係 material on site 啊，跟住可能30% 啦。然後我哋再加多個 completion 啦。咁呢個係20%。OK。咁只要我哋 set 好咗呢啲條款嘅時候咧，咁到時咧我哋唔需要再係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個 accounting 去做啦。佢只要好簡單咁，我 let's say 我而家要收 deposit，我要提醒佢咧，我只要撳一下達到 ，OK 達到。咁咧 accounting team 咧，咁我哋可能提醒 accounting team，可能 Amy 叫佢同我講叫收create provide invoice 啦，OK 等等。OK，咁我呢個 sales 嘅作用已經完成㗎啦，咁我已經提醒咗個 accounting team 咧，記得要收50% deposit 㗎啦。咁佢點做咧 ？accounting team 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其實佢好簡單，撳建立發票係啦。咁你見到我哋唔需要一樣啦，我哋唔需要跳出去喺 accounting 度撳 create invoice，我哋直接咧喺嗰張訂單度咧就已經可以 create 㗎啦。咁佢都唔需要揀其他嘢嘅，為咗方便佢哋咧，我哋直接佢。sorry，accounting team 咧，佢直接撳建立草稿咧，佢就已經可以咧，根據我哋啱啱 set 嘅一個 percentage 咧，去自動 deduct 咗咧，佢要收一半50%，就係15,000，係15,000。好，咁呢邊咧，佢只要去睇翻對方數啦，冇問題啦。咁一樣啦，我哋都可以用3個方式嘅，即係send 出去啊，你俾條 link 佢啊，又或者你可以用傳統印翻出嚟俾佢嘅。咁我哋簡單咁直接可能收到，我 skip 咗呢個步驟啦，因為我哋啱啱已經示範過啦。咁我哋直接撳付款，咁我示範揀翻我哋用咩方式收錢啦。咁撳落去，咁呢張發票咧就已經完成咗付款嘅一個程序噶啦。咁我哋都見到 Smart Button 咧會連結翻啱啱嘅銷售訂單啦。咁所以我哋只要撳一下咧，咁我哋就會 go back to 我哋呢一張單噶啦。OK， 好。咁我哋啱啱 accounting team 呢個嘅互相嘅 communication 咧，就已經簡化咗好多咧，而唔使擔心咧佢哋會 miss 咗任何嘢。好，咁下一步啦，我完成咗 accounting team，咁我去到採購team啦，我有收錢，咁我都要出錢嘅。咁我出錢點樣做咧？咁我哋咧而家要800個 square meter 同埋有200個直 meter 嘅腳線喎。咁我哋咧就要去採購到咧，去補翻呢個貨咧，去令我哋可以完成呢一個嘅 installation。咁我哋撳呢一個掣咧，都會直接跳轉到咧我哋嘅一個採購訂單。咁呢度咧，我哋就可以 mark 翻咧，究竟我哋需要啲咩啦。咁我哋啱啱嗰個600×600嘅直邊嘅腳線啦。咁同埋我哋有個呢個200嘅直邊腳線啦，咁樣。好，咁我哋就可以自動咧，我哋加翻我哋需要 order 嘅嘢咧。咁呢度咧就會可以幫我哋計算翻㗎。只要我哋咧好輕鬆咁 set 翻我哋本身應該要去購買嘅供應商啦，同埋佢嘅單價係幾多。咁我哋全部一樣啦。喺 Odoo 你 preset 晒之後咧，其實我哋只要一撳咧，一 click 咧，啲資料就會彈出嚟，而唔需要咧你哋去不斷重新用 Excel 打過，或者去揾翻啲 record 咁樣嘅。OK， 好。咁我哋呢度咧去 set 翻我哋嘅報價啦，同埋有個動作咧，我呢邊要做嘅，我需要拉翻落個 project 做 cost 係啦，因為始終呢個都係我個 project cost 嚟嘅，咁所以我都要拉翻落個 project 度咧做一個 cost 咧，咁咁我先可以好咁 calculate 我成個 project 咁樣樣嘅。好啦，咁我而家呢9000蚊啦，咁我哋就直接一樣啦，我又 send 出去啦，等佢確認啦，咁我呢邊 skip 咗佢啦，都已經大家睇得明白 Odoo 呢個 logic 噶啦。咁我哋撳咗 confirm 呢張 PO 嘅時候咧，同啱啱銷售訂單一樣咧，其實佢都會有一個收貨單俾我哋嘅。咁呢個我哋撳落去咧，就會有個收貨單啦。等等係啦，咁一樣我對收貨。
OK，收貨單咁樣。OK，快速咁樣去翻啱啱嗰度先。好，咁咧我哋撳翻咧就去翻呢個訂單咧，就會見到啦。OK，我哋採購又完成啦，收錢又完成啦。咁我哋直接去睇下 project team 咧，成個結構會 show 係點噶啦。OK。咁你撳入去咧，就會係直接咧跳落去相對應嘅 project 嘅。咁同樣啦，因為佢係跌翻落相對應模組啦，咁所以咧呢一個 case 咧，其實呢個 project 咧，你其實去一 project 嘅 application 咧都可以揾得翻嘅。好，咁你會見到呢個 project 啦，我哋嘅客啦都會 show 咗出嚟啦。然後咧，我哋咧可以做一個 cost 嘅，我哋睇下我哋究竟成個 cost 個模樣係點噶啦。OK，咁我呢邊咧去開翻我哋相對應需要嘅一啲資料先啦。OK。咁咧，我哋撳到一件落去咧，首先銷售訂單咧，我哋呢一張單咧就會 lock 咗落去呢個 project 嗰度噶啦。咁我哋都會見到係啦，我哋呢30蚊啦，同我哋啱啱嗰張一樣啦，冇錯。咁另外就我哋啱啱嗰張發票咧，其實都一樣係已經 record 咗喺呢個嘅 project 裏邊噶啦。咁第三，我哋啱啱買採購嘅嗰張單咧，係啦，冇錯，一樣都會喺呢一度全部 record 喺呢個 project related to 嗰邊嘅。咁所以咧，成個啱啱講嘅一啲購買啦、銷售嘅所有狀況咧，以 project base 嚟講咧，全部都會記錄呢度咧。而我哋可以最後咧用一個 forecast margin 嘅形式咧去記錄翻我哋究竟而家個情況喺邊度嘅咁樣。係啦，咁你見到啦，我哋啱啱收咗1,000蚊嘅呢個情況咧，其實佢已經喺度直接咧 show 喺我哋嘅 margin 度嘅。咁呢9,000蚊未咧，因為我未找數，係啦。如果找完數之後咧，就會跌落埋呢度咧，就一齊去計算咧。見到我哋實際上 as of today 我哋嘅 expenses，可能個 project 我有3萬蚊嘅，我找咗9,000蚊，仲剩翻其實嗰個margin 係幾多咁樣嘅，係啦。咁另外最後啦，呢個分析項目咧都會見得到啦，係啦。我哋而家有15,000蚊咧係收得到㗎啦，咁樣樣。OK。好 back to 翻我哋去 original 嗰度啦，咁呢度咧就係啱啱成個 flow 咧去點樣去睇得到成個 project 嘅流動，同埋呢個咧點樣去一個 project 裏邊咧去sorry 所有嘅一啲買賣嘅一啲數據啦，呢啲啲價錢咧都會落喺個 project 嗰邊嘅。咁另外咧，呢啲啱啱我哋個所有嘢咧，其實都會可以喺個會計裏邊可以反映得翻啦。我哋會計咧，其實已經有晒最基本嘅3大報告啦。咁所以你話我哋啱啱 let's say 我想 check 翻我個 project 嗰啲嘢咧，咁我哋可以擺呢個分析報告咧，就可以 check 得到我哋嗰個 sorry 呢度分析用係啦，撳落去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啱啱07嘅 project 咧，其實佢哋現在嗰個餘額咧仲有幾多咁樣樣嘅。咁所有 project 都會顯示喺呢度噶啦。OK，好。咁啊，大約咁個 flow 係咁樣先啦。咁呢個咧就其實成個 flow 咧就已經幫咗啱啱啊Teamverse and Tile Solution 咧，可以好明確咁樣去 check 翻每一個 project 咧，佢哋自己嗰個錢收嘅情況去到邊度㗎啦。咁啊 project man 嚟講咧，project team manager 嚟講咧，其實佢可以 check 到原來個 project 咧現在係 over budget 咯，定其實我仲有盈餘咧可以運用嘅。OK，好。咁呢個情況就係成個 flow 就係咁樣樣啦。咁我相信咧個 flow 咧其實佢就未必咧係會適合每一個嘅工程公司嘅。咁所以咧，如果你哋真係喺個 flow 上想要一個 flow 或者想要更加 custom 埋適合你哋嘅 solution 嘅話咧，我呢邊都希望你哋可以隨時都可以 get in touch， 留翻個直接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同我聯絡，然後咧可以隨時問呢個問題嘅。OK， 好，咁啊。咁講晒 Odoo 嘅 function 啦，咁我呢邊咧講一講 Odoo 嘅 price 係點樣，俾你知道其實我哋 Odoo 咧呢個收費嘅模式係點嘅。OK，咁 Odoo 咧其實我哋嘅收費模式係 user license 去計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唔係 by app 或者 by module 去計嘅，咁所以成個計算方式咧，你會覺得好似你可以用 Netflix 去做比喻嘅，係啦。咁我哋只要你 subscribe 有幾多人登入呢個系統咧，就收幾多人頭啦。然後呢個人頭咧，其實佢可以使用我哋所有嘅 application。咁所以好似 Netflix 咧，你可以睇鬼片，你唔睇鬼片都 OK 嘅，係啦。咁你中意啲咩片，你就自己 down 落嚟咁樣樣。咁好啦，咁我哋你可以用所有 application 啦。咁然後咧，我哋有2個 plan 嘅 single 同 custom。咁兩個之間差別係啲咩咧？咁兩個咧都可以用所有 application 嘅。咁但係 custom 咧會有個 special 啲嘅嘢，就係 let's say 啱啱有啲位咧，你覺得個 flow 或者個 format 咧需要 customize 嘅，咁你可以選擇我哋嘅 custom plan 咧，去令到成個database 更加符合你哋嘅需求。咁第二就係咧，工程價好成日見嘅，我有好多排頭。咁呢個其實幾抵玩嘅，就係我有好多排頭嘅時候咧，我可以全部都 manage 喺一間公司嗰度，sorry 一個 database 嗰度。咁但係咧就唔會咧有個 extra 嘅 database free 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2-3個排頭，用一個 custom plan 就可以 fulfill 得晒㗎啦。OK，好。咁啊，大約
今日個 flow 啦，同埋個 Odoo 介紹係咁多啦。咁有咩問題咧，你都可以隨時喺個YouTube 嗰度留言咧，去問翻我哋嘅。咁而家去到我哋嘅 Q&A session。或者怕醜都可以直接 send 個 QR code 都可以。好，咁啊，如果就冇問題唔緊要嘅，我呢個大家可以 cap screen 啦，去留翻我個 contact 啦。咁如果你有問題咧，其實都可以私下 WhatsApp 我話我知。咁我呢邊可以再 arrange 個時間咧，做一個更加 full、更加詳細同 customize 嘅 demo flow 俾大家睇嘅。OK，好，多謝大家嘅時間，拜拜。